寫咗句就係環球英雄，可以話你同班德禮今季合作真係如魚得水喎。咁啊呢隻馬係我同班德禮今季第7邊啊，3場好有心得，3場有愛心得，計到而家啫。咁啊再加埋呢隻環球英雄，咁啊我哋其實都好開心咯。環球英雄我哋都唔信佢跑馬地唔得㗎，但係一路跑馬地都係失望嘅過往，咁可能係檔位嘅問題啦。咁喺沙圈同阿班德禮都傾翻，哇！今次難得有個好檔，跟前啲跑，咁啊隻馬又針得好咧，咁所以就人夾人緣，咁啊佢同我哋呢個團體啊再贏一場今次再跑馬地咧，其實係咪阿希斯嘅意思，還是有其他原因咧？其實有少少運氣㗎，因為我哋咧就係馬房第2志願，咁你諗下平時4班嘅第2志願又唔打黃牌，咁係咪出賽機會較為低少少咧？過往係啊，咁但係就真係唔知點解，原來今次4班報名馬唔係咁多，可能你知啦，上個禮拜有3組，下個禮拜有3組，咁即係我哋開頭個 plan 係想跑打比人嗰場千田草千二，咁但係就第2志願都有得跑喎，冇得黃牌，咁點解跑啦？班德禮又冇坐騎，即係有時呢啲嘢好難講嘅。你咁巧話，我有得跑，原來班德禮有個坐騎，佢又有得跑，又班德禮又可以騎到，咁啊呢啲係少少彩數啦。咁啊再加上你都明啦，跑馬地排檔抽籤非常重要。咁今次佢能夠排咗個4檔，佢唔係即係對上幾日跑馬地我哋都明嘅，就算譬如用個杜婉欣好，用啲咩好多都排喺出邊。咁啊游唔到埋嚟係一個好麻煩嘅地方。沙田都仲可以靠條直路長啲啊，或者喺前段嗰個 run in 長啲。跑馬地你稍為係一剎那剎唔到埋嚟嘅，咁好難跑。咁今次係有少少運氣啦。同埋某程度上，因為環球英雄以前都展現過佢啲前鋒，今晚都係因應翻嗰個跑道形勢而吩咐翻騎師去跟前主動少少跑快嘅。呢隻馬試由頭帶到尾啦，個星期嗰啲人可以一路帶到尾啦。咁又可以佢咧係咬住2、3位最後衝。咁我哋就個原則好簡單啫。如果潘頓隻馬快，俾佢放，我哋跟；潘頓隻馬唔快，我哋自己放。咁我哋 good 針咗先，最緊要自己做到先 good 針咗。然後潘頓肯想自己放，我哋放得啦，你放我哋咪跟你咯。咁入直路我都好相信入直路以我哋嘅後勁係可以過到佢嘅，同埋即係你一上一次喺泥地咧有咁嘅走勢，我哋都知隻馬其實嚟緊㗎啦，都唔使等落5班。咁所以有啲朋友喺賽前問我：喂，你4班41分喎，你點睇？我話勝固欣然敗亦起啦，梗係希望盡力爭勝啦。真係咁唔好彩執個曳檔輸咗就冇得講啦。咁到時落5班嘅信心都係咁大，但係我哋都唔想落5班嘅，喺4班贏獎金高啲㗎嘛預咗隻馬繼續喺4班繼續贏馬，再一次多謝晒成長，多謝晒。OK，多謝晒，多謝。